耐之前拍過一段片咧，就係講做呢個 sourdough starter， 即係做呢一個酸種啊，天然酵母酸種就做麵包，都好受歡迎喎。好多朋友睇完之後，亦都好多朋友都問咗好多問題，我都盡量答嘅。咁都一隔一段時間啦，不如我再拍一段片，就綜合翻之前有啲朋友問過嘅問題，咁我喺處就一次講下，咁希望補充翻多少少資料嘅時候就幫到大家覺得有用啦，希望有用啦。咁首先即係做翻即係講翻sourdough starter，重溫少少就係我之前嗰段片其實係講由冇開始做啊嘛。咁所以開頭我就話啊，最初用70 gram 麵粉、70 gram 水，跟住24小時就加50 gram 麵粉、加50 gram 水，如此類推，每24小時加一次。嗱，其實我嗰陣時個做法就係因為佢未有啊，咁所以咧就係由未有去變成有，咁同埋咧，亦都係基於個溫度咧，就係我喺香港嘅，咁所以我用香港嘅室溫，平均都係24-25度左右啦。即係有時天熱我咪開冷氣咯，咁天冷就嘅室內都唔會太凍，咁所以一般嚟講都係24度、25度，即係個溫度係咁。嗱，講翻sourdough starter 個原理先啦，麵粉係由呢一個小麥做嘅，咁而小麥咧，係天然喺個身上邊就有好多嘅 yeast， 有好多酵母。我哋就係要製造一個環境，就係有食物俾佢啦，有水啦，同埋適當溫度嘅情況底下咧，就令佢可以大量繁殖。咁繁殖咗之後，呢一啲 yeast 咧，就喺嗰個繁殖咗嗰堆嘢，我哋就叫 starter 咧。嗰個環境底下咧，就可以用嗰啲嘢嚟做麵包啦。咁個原理基本上係咁。咁所以我哋係要培育佢咯。咁培育佢最初咪要攞啲麵粉啦，用啲水啦去培育佢。咁所以無中生有嘅時候，就最初我就嗰時做法就係70 gram 麵粉、70 gram 水，跟住24小時又加麵粉又加水，就係要製造一個環境，等嗰啲天然嘅酵母就滋生啦。一般嚟講，喺適當溫度，即係24-25度溫度。而嗰啲麵粉係有足夠酵母，本身有天然酵母嘅麵粉，水亦都用得啱嘅話咧，咁喺幾日之內咧就應該會培育到噶啦。通常一般啲朋友會遇到嘅問題就係話嗱，首先講翻先啦，即係酵母係咩嚟嘅？酵母係fungi即係真菌，咁就佢個 behavior 同呢個細菌 bacteria 好相似，所以佢需要有濕嘅地方，佢需要有食物，麵粉就係提供食物俾佢嘅。咁就亦都需要適當溫度咧，佢就會繁殖噶啦，佢就會活躍噶啦。當喺凍嘅情況底下，等於即係細菌喺凍嘅地方就唔活躍嘅，真菌一樣喺凍嘅情況底下咧，佢就瞓覺。咁大致就係咁樣啦。咁所以首先就話我哋用嘅麵粉係要啱嘅麵粉啦，因為如果你用咗啲麵粉本身佢冇fungi嘅話咧，咁你就點樣做都培育唔到啊。點解有啲麵粉冇咗fungi咧？就因為後天咯。如果個純天然嘅麵粉係純嘅小麥磨出嚟嘅麵粉係會有好多fungi，好多即係好多 natural yeast， 好多天然酵母。點解會冇咗？就因為後天嘅關係。後天嘅關係就譬如喺工廠加工啦，或者係做個漂白啦。喺漂白過程就會將細菌、真菌呢一啲咁樣嘅微生物啲 microorganism 咧就會殺晒。如果你用一啲麵粉本身佢已經係冇天然酵母根嘅話，咁無論點培育都培育唔出㗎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原因，點解就係話我成日強調就係你需要用 organic 麵粉啊，至少都要揾 unbleached 嘅，即係冇漂白過嘅麵粉啊。咁因為冇經過加工，咁理論上就冇殺死就嗰啲咁嘅fungi，咁有嗰啲先可以培育噶嘛。第二樣嘢就係水啦，我就用水喉水啫，煮個水唔煮個水其實冇乜關係嘅嚇，因為我哋唔係要靠水裏邊要去用有啲乜嘢，我哋煮咗個水就係提供水分俾嗰啲fungi去滋生啫嘛。所以水基本上係水喉水，我用水喉水啫。咁但係用水喉水啊，香港係冇問題嘅，即係我成功啦。咁但係我有啲朋友咧，即係佢哋譬如係嚟自唔同嘅地方，咁每個地方佢哋可能對水個消毒過程都會有唔同啊，都睇翻嗰個城市嘅習慣啊。譬如我哋香港人就好少一開水喉就 tap water 就咁飲噶嘛，但係有啲地方會嘅，有啲地方係一開水喉 tap water 就咁飲。當地嘅供水可能係因為呢個原因會加重咗啲消毒嘅嘢落去，加氯氣 chlorine。咁嗰啲水如果含好高嘅 chlorine 嘅話咧，咁嗰啲水撞落去啲麵粉度嘅話，其實係將麵粉嗰啲 natural yeast 都殺死埋，咁所以又係做唔出嘅。咁啲整極都係唔會可以生長到噶啦。咁所以水亦都係一個原因咯。咁所以如果有啲朋友喺第二個 city，佢用嗰啲水係唔得嘅話，即係
當然有時唔知懷疑係水嘅問題啦。咁因為佢用咗啱嘅麵粉啊，又用咗水，咁我通常都會問下佢話：你會唔會當地啲人都中意習慣開水喉度飲㗎？咁佢話都會㗎啲人。咁如果會嘅話，佢可能當地就會加重咗 chlorine 落啲水度㗎啦嘛，咁就會殺死啲酵母啦。咁佢就做唔出。咁我就會提議佢用下啲樽裝水咯。樽裝水亦都唔我講嘅樽裝水通常係講 distilled water 啦，即係蒸餾水。蒸餾水係最簡單啊，純粹嘅水嚟啫嘛。另外一樣嘢就係用麵粉嘅時候咧，一般做就用白麵粉啦。咁但係其實你係可以用全麥粉，亦都可以用黑麥粉。亦都可以兩溝白麵粉加全麥粉。嗱，全麥粉同黑麥粉咧做成呢個 starter 係容易好多嘅喎。個原因係因為白麵粉同全麥粉都係嚟自小麥 ，which 咧就係成粒連埋嗰啲外個衣啊嗰啲比較硬啲 fibers 咧都打爛埋佢。外皮係特別多天然酵母，咁所以佢哋嘅外皮打埋落去嘅時候，咪多啲天然酵母咯。所以用全麥粉做sourdough starter 咧係容易啲嘅。黑麥粉都係，咁黑麥粉亦都係佢又係連埋個衣去打，好多時都連埋。咁所以亦都係會係容易有帶多啲酵母。白麵粉如果你係用正organic嘅白麵粉，其實都問題不大。咁但係有時睇你個人喜好啦。因為如果你用全麥粉做出嚟個 starter，佢就全麥粉嘅味道好重；黑麥粉做出嚟嘅 starter 個黑麥粉味道又好重。咁你兩溝嘅話，你可能就會帶啲黑麥粉嘅味道啦，帶啲全麥粉嘅味道。咁就睇你做出嚟嘅麵包你想點啦。即係如果你要麵包做出嚟白雪雪嘅，咁你就用白麵粉咯。咁但係你話，喂，如果我想做個麵包出嚟有少少帶全麥嘅，咁你咪可以你個 starter 係全麥粉，然之後做麵包個兜嘅時候咧，你可以白麵粉溝全麥粉，又或者你嘅 starter 本身都溝咗啲全麥粉同白麵粉 mix 嘅，咁變咗你出嚟個麵包又會帶少少全麥粉。咁至於個比例上係真係喺個人口味，你中意點調教你自己決定。啊，你譬如你話你個 starter 含100%都係全麥粉，咁你個麵包你又想唔係好咁重全麥粉，你咪用多啲白麵粉喺個兜度咯。你開個麵團手，呢個係全部可以自己調教。同樣嘅道理一樣啦，黑麥粉都係咁啦。我嘅 starter 係2份白麵粉，1份全麥粉。咁我麵包如果我想白啲嘅咧，咁我咪純白麵粉咯。如果我係想做麥包咁，但係我都唔會做100%，我會做即係50% maximum。咁我計數咯，我計我如果用咗幾多 starter 嘅時候，我個兜總共就會有幾多全麥粉喺裏邊。咁所以大致個原則係咁。睇翻我段片，我之前嗰個係講製造啦。咁製造咗成功，即係譬如你有第2日、第3日，你已經開始每次一 fit 佢就已經上升嘅話咧，咁你已經成功。咁成功咗之後，你進入另一個階段就要養住佢同埋用。我之前嗰個製造嘅過程就係70 gram 麵粉、70 gram 水，跟住50 gram 麵粉、50 gram 水，如此類推，做幾日啦。你嗰樽又越嚟越多㗎，咁所以咧多嘅時候你要抌咁啲，因為你唔抌咁啲嘅話，你就要越餵越多啊。因為之後嘅餵養咧個大原則要多過100%，多過100%意思就話，譬如你個樽裏邊有100 gram 嘅 starter 咧。咁你外加嘅至少要加50 gram 麵粉、50 gram 水，即係你要再外加多100 gram 落去至少。如果唔係，你係唔夠養佢。咁有啲朋友佢通常佢 feedback 就係一般俾我 feedback 嗰啲朋友都係住嗰地方比較熱啲嘅地方嚟嘅。咁佢哋就譬如話佢第1日、第2日都已經升啦，第3日反而唔升喎，反而咧就沉咗落去，跟住見到咧就水汪汪好稀，就水還水、粉還粉分開，發生咩事啊？咁其實通常呢個情況咧。應該就係其實第2日咧已經成功咗㗎啦，因為佢暖嘅關係咧，咁所以咧嗰啲酵母好活躍，咁去到第3日咧佢唔夠食啊，咁唔夠食之後啲食物食晒，咁跟住咧嗰啲酵母就唔喐啦，甚至有啲可能餓死。同埋仲有就係水浸住麵粉咧，咁嗰啲蛋白就會起變化，就會標咗啲 gluten，即係嗰個 autolyse 嗰個原理啦。水加麵粉就會慢慢有啲蛋白就會起出咗啲麵筋嘅，就算你唔搞佢都會有啲 gluten 標咗出嚟。但係因為佢冇新嘅麵粉加入去，食物唔夠，因為嗰度或者好暖，所以佢好活躍，嗰啲 yeast 好活躍。佢食物唔夠，佢就開始會將嗰啲 gluten 逼 down 埋佢。一 gluten 逼 down 咗之後咧，跟住又會見到佢好稀啦。水還水，粉還粉就分開晒啦。再落去咁嗰啲酵母咪會死咯。死咗之後咧，咁死咗之後你再擺佢就好簡單，又會見到跟住佢就發毛咯，即係會出啲黑掹掹嘅嘢啊。咁點解就係因為其實如果你嗰樽 starter 係好健康啦，唔會發毛嘅。個原因係因為你個 starter 裏邊有好多fungus 啦，嗰啲 bad yeast，嗰啲 bad yeast 係令到嗰啲毛咧，毛係另外一啲 bacteria 嚟。
嗰啲有害 bacteria，嗰啲毛係冇環境俾佢生長嚇，即係你個地球係我噶嘛，咁我夠人強馬壯，咁你入唔到嚟噶啦。咁但係當你嗰啲 yeast 都死嘅時候咧，咁啲 bacteria 就會滋生噶啦。咁其中一個就係啲毛菌啦，啲毛就會有滋生嘅。咁所以如果你擺幾日你見到佢頭一日都會升，到第3日、第4日開始突然間唔升，仲兼且沉晒落去咧，咁其實多數都係飢餓噶啦。咁我要做嘅咧就係不減啲酒，加粉加水，加多啲添，等佢足夠嘅養分俾佢喐翻。咁你希望佢未死晒啊嘛，因為通常都冇咁快死晒㗎，死晒冇計，死晒你等重新做嘅啫。咁如果佢未死晒嘅話，咁你重新就俾翻食物佢，又再俾翻水佢喐翻㗎啦嘛。而且因為佢已經係成功咗嘅話，基本上你一見佢升到咁上下咧，就入雪櫃㗎啦，要雪㗎啦，就唔可以再喺個室溫度係咁養佢24小時。因為如果你室溫度養佢24小時，佢唔夠食物㗎。即係如果你話亦都長擺室溫嘅，咁一係你用啦，你每日用每日加咁冇問題啊。但係你話唔係喎，又唔係每日用，咁你可能要8個鐘頭、10個鐘頭要 fit 佢一次。如果唔係佢唔夠食，特別係你如果住嘅地方係比較暖。凍啲 OK 喎，即係譬如你話你住嗰度等於同擺落雪櫃咁樣，咁梗係 OK 啦，冇問題啊。咁擺落雪櫃咧，呢啲咁樣嘅微生物咧，佢就會進入嗰個瞓覺唔喐，咁雪好耐都冇問題嘅，即係佢雪2-3個禮拜係完全冇問題。我有試過擺低個 starter 去旅行，去咗大半個月咁翻嚟係完全冇問題。咁所以大致個原則係咁樣咯。當你如果製造cultivate嘅時候，頭嗰2-3日佢見佢已經升，咁基本上你成功啦。咁你盡快要放入雪櫃噶啦，除非你就好似我所講咯，你每日都要加一個好夠份量嘅麵粉同水，甚至可能唔係每日。如果你好暖嘅，可能你要12小時加一次或者8小時加一次，咁你去 keep 住佢嘅話，如果你咁 keep 嘅，你不如快啲放入雪櫃啦。如果唔係，你個樽好快就悶㗎啦嘛，係咪？咁所以大原則係咁啦。如果仲有問題唔清楚，問我。OK，咁而家就講一講咧。我呢樽 starter 係啱上個禮拜 fit 咗就冇用過，根本上個禮拜冇整麵包，咁啊擺咗1星期喺雪櫃，咁啊拎出嚟睇睇啦。嗱，見到嗰啲有啲液體嘅喎。咁啊有朋友問我呢啲咩嘢嚟㗎？咁其實呢啲係叫做 hooch， 係一啲正常嘅，佢係分泌出嚟酸嘅。咁如果你中意個 starter 酸味濃啲嘅，撈翻落去；如果你覺得唔想咁酸嘅，倒咗佢。咁我會倒咗佢。咁因為上星期咧我冇用到，所以好多。咁我唔想咁多，因為如果多嘅話，我要加翻同等嘅麵粉同埋水落去啊嘛。咁所以我會抌咁啲咯。我好少要抌嘅，因為我通常每個禮拜都用嘅。咁所以今次就特別少少，咪抌咁啲咯。咁有啲人話抌好似好嘥喎，咁你咪可以攞去做其他嘢啦。譬如話攞去做呢個pancake 啦，有人做 pancake 嘅。咁呢個 up to你想唔想？差唔多，咁我每次其實個底就留翻大約係少少嘅啫。我每次用剩咧都係留翻大約呢度100 gram 到嘅啫。咁就跟住就會 fit 佢啦。咁就加入白麵粉100 gram， 108多咗少少冇所謂。咁另外就麥粉，全麥粉 whole whip。好，151 OK， 跟住就加水。咁呢度加咗150 gram 麵粉，150 gram 水啦，咁即係300 gram 咁攪勻佢。我跟住咧，嗱呢度最橡筋就 mark 翻個位啦。咁我會等佢升高，升到1倍咧，我就劈翻入雪櫃，聽日先用噶啦。順帶一提咧，就係亦都有朋友問過我咧，用嘅麵粉究竟係應該用呢一個高筋啦，即係呢個 strong bad flour 咧，定係用呢一個 all purpose 得唔得？即係中筋得唔得？咁其實得嘅，兩都得嘅。我自己有時即係如果 all purpose 平啲，咪用 all purpose 咯。不過最緊要係 organic。因為你用個 starter 其實唔會太多嘅啫嘛，每個麵包佔個麵包嘅比例，因為佢其他嘅麵粉我就會係用翻即係正常嘅高筋麵粉咯。即係當我做個麵團嘅時候，呢度我就加咗，其實等於加咗300 gram 嘅 starter 落去咯。我聽日會用300 gram 啊，所以我就加300 gram 落去咯。咁而家等佢升啊，
嗱，擺咗3個鐘之後升咗1倍，睇下。咁我而家呢個咧，因為我聽日先用啦，所以我就會將佢擺落雪櫃，聽日就會攞出嚟用嘅。咁我聽日攞300 gram，咁我頭先 fit 咗300 gram 落去，咁剩翻嗰啲咧用完，我即刻擺翻落雪櫃，咁啊下星期我先至再搞。有人會問我阿細係咪好緊張要 fit 佢啊？其實如果你擺雪櫃咧，真係可以好 easy 㗎，即係用之前 fit 一 fit 佢。咁你總之你 make sure 你用嘅份量，你諗住用幾多就 fit 幾多落去，但係你亦都要確保咧，你 fit 落去嘅係會多過個樽裏邊嗰啲。咁等佢升到1倍高以上咧，你就可以擺翻雪櫃噶啦。或者如果你嗰日即時嗰日整麵包開麵團嘅，咁咪即刻攞嚟用咯。用完之後嗰樽又擺落雪櫃，咁你下個禮拜又再嚟過，咁就循環就係咁樣就得噶啦。因為亦都有其他有朋友問其實我係咪每一次都要抌咁啲？其實抌咁啲唔抌咁啲呢個係唔重要嘅。點解我要抌咁啲？就係個樽滿啊嘛。同埋如果我唔抌咁啲嘅話，佢本身佢好多嘅時候，咁我咪要相對又要加翻好多嘅麵粉同水落去，咁我用唔到咁多噶嘛。與其係咁，咪抌咁啲咯。如果你唔想抌，其實你係可以將嗰啲即係頭先我講過，你可以攞嗰啲 starter 咧做其他嘢嘅，譬如有人整 pancake 啦，有人整 pizza 都有人整嘅咁樣咯。或者你好似我計數計到準啲，咁我諗住每次我開麵團會用300 gram，我就加300 gram 落去，嗰100 gram 就永遠都係一個底嚟嘅，做個種嘅啫。咁每次就加300 gram，即係變成400 gram。每次用我又攞300 gram 先，我都最初開嘅時候我都抌咁啲嘅原因就係因為咁啱我有1個禮拜冇整 skip 咗個禮拜，只係 fit 咗又冇用到，結果咪嘥啲咯咁。但係呢個唔會經常發生噶嘛，咁所以你控制得好，基本上你就唔需要抌嘅。唯一要抌嘅原因就係因為你不停咁 fit 佢，fit 越滿，咁你滿咪要抌咯，因為會寫噶嘛。咁呢個就係你自己可以控制到嘅嘢嚟嘅。咁有啲個朋友問我咧就係話，如果擺咗雪櫃裏邊1-2個禮拜拎出嚟 fit 之前，使唔使搞佢先至 fit 啊？咁其實呢個唔重要嘅，因為你撈咗新嘅粉落去一齊搞。之後就變成一樽 mixture 咯，新嘅舊嘅撈埋一堆㗎啦，咁所以呢個又係唔重要嘅。嗱，咁另外仲有咧，整沙兜咧，網上都有好多理論嘅，又話要 fit 嘅到咩情況啊？幾多份溝幾多份粉幾多份水啊？嗱，我嘅 principle 好簡單啫，就係我每次 fit 佢咧，就我用幾多我就 fit 幾多，同埋 make sure 就係我 fit 落去嘅麵粉同埋水嘅總重量一定係多過我瓶裏邊嘅嘢。咁至於 fit 到幾時，我每次 fit 到咁樣漲晒咧，我就入雪櫃㗎啦。聽日攞出嚟用。有人講有先後，即係譬如你擺喺雪櫃擺耐啲先用，或者係依頭即刻咁樣 fit 完一升到最頂就攞嚟用。個酵母個表現係會唔同嘅，咁就對個影響發酵亦都會有唔同嘅，酸味都會有唔同嘅，係真係會有啲分別嘅。但係我唔覺得好大咯，酸味可能有。咁呢個酸味你就自己慢慢研究啦，因為喺唔同嘅階段。嗰個 starter 用新嘅 starter 舊嘅 starter，你撈唔撈埋嗰啲 hood 落去啊之類，都會影響個酸味。酸味呢樣嘢都係 subject 嘅，即係你每個人有唔同噶嘛，subject to 每個人嘅。即係你覺得酸，有啲人可能覺得唔酸噶嘛。咁所以呢個睇你嘅口味。咁亦都網上啲資料係講點樣去令到啲 sourdough starter 係酸啲，冇咁酸啲嘅。咁你咪試咯，跟呢啲方法你實試。你想酸啲，你咪酸啲；你想冇咁酸，冇咁酸。你話想唔完全唔酸嘅。Sorry， 唔好做 sourdough starter， 因為 sourdough 就一定係帶酸噶嘛，個名都叫 sourdough啦。咁所以好多變數裏邊，好多 combination 裏邊，咁就需要 up 做你自己想點玩咯。咁我只係分享即係我做 sourdough 嘅經驗係咁樣 work 嘅。咁因為你都見過有啲 video 係 sourdough work 噶啦 ，starter 都 work 噶啦。咁我而家呢個方法就係我方法咯。咁啊 reference only啦，你跟我方法做未必完全符合到你嘅環境嘅，因為你室溫同我室溫可能唔同，你部焗爐同我個焗爐可能唔同。如果你同我唔同城市，可能你嘅水同我嘅水唔同，你用嘅麵粉牌子同我麵粉牌子都可能唔同，每個人嘅手勢都可能有啲唔同，出嚟嘅效果都會唔同。咁所以我呢個係一個 reference 嚟嘅，你咪參考咯。參考之後你自己去試揾出你自己嘅方法。咁當然我歡迎大家交流意，即係你嘅經驗係點，留翻俾我知，咁我都學到嘢啊嘛。咁又或者你遇到啲咩嘅唔係好明白嘅地方，你問我，咁我咪盡我所知咪話翻俾你知道。我都唔一定知道晒所有嘢啊，即係我冇可能知道晒所有嘢，不過我知道咪就分享下咯，大家一齊 share 下咯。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話有人又話講話starter 要幾 active 先至去做嗰啲麵團啊啲兜砌 otherwise 就發唔起啊。如果你啲 starter 係死晒嘅，即係啲酵母死晒，梗係發唔起啦。但係如果你啲 starter 裏邊啲酵母係未死，就算佢瞓咗覺唔 active， 舉例講我唔 fit 佢，我拎出嚟開個兜啫，都會令到個兜發起嘅。不過可能 take 嘅時間耐啲。點解咧？就係因為當你開一個新嘅麵團嘅時候，其實你加麵粉加水噶嘛，有麵粉有水噶嘛。譬如 say 你做一個500 gram 嘅麵包，咁你可能落400 gram 麵粉
200g sourdough starter 總麵粉咪500g咯。咁嗰啲 starter 就算係唔 active 嘅，瞓緊覺嘅，你遇到個400g 新嘅麵粉同埋水俾佢，你叫醒佢㗎啦嘛。只不過就係即係我預早做一個 feeding 去叫醒佢，佢咪喺個 peak 嘅狀態之下去再繁殖咯。另外一個就因為佢本來瞓得覺，你要用你個兜嗰啲麵粉就做麵包啲麵粉去叫醒佢，醒咗之後佢先就再做嘢繁殖。佢喺個繁殖嘅過程裏邊，令到佢有好多呼吸，令到嗰啲麵粉起變化，令到嗰啲麵粉中間有氣泡、有空氣，令到麵包 soft。咁呢啲就係佢嗰個發酵嘅過程、個繁殖過程產生出嚟嘅 side effect 嚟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啲 starter 未 active 擺咗落去個兜度，咁咪 take 嘅時間耐啲啫嘛，一樣發得起㗎。不過可能你會耐啲咯，咁解嘅啫嘛。至於發得起嘅情況，你自己 mon 住㗎嘛，你睇住個兜個麵團嘅變化，你會知道究竟未得咪擺耐少少咯。咁嘅就咁咪 OK 咯。咁所以沙口兜其實好玩㗎，因為其實好鬼 flexible 㗎。大致講嘅嘢係咁多啦。咁我今次純粹都係將早排好多朋友問嘅問題 group 埋，盡量喺一次講晒。咁我希望睇下第日有機會我再拍啲片，係將 address 一啲問題啦。聽日我就用呢個 starter 去整麵包㗎啦。詳細我唔再講啦，整麵包啲你睇翻我自己啲 video 咯。OK，拜拜。